腸粉都嚟埋，梗係食腸粉先啦。哇，好鬼薄喎，真係就賣婚慶啦、新年啦呢啲裝飾用品咯。老細開鋪仲可以賣嘅，下邊有價錢喎。榴蓮椰奶冰粥，哇，係佢先諗得出啦嚇。黑松露口蘑貝煮飯48。大家好，而家9點鐘，我所在位置番禺，應該叫番禺市場吧嚇。幫我食咗早餐先，去前邊呢個稱之為番禺腸粉3大巨頭之一嘅現代小食店食腸粉。咧就買啲餸，買啲蕉翻屋企。呢度仲有賣牛肉丸喎，可以喎。等等先，切片牛肉啊！呢邊就哇諗唔到啊，市中心都有得趁墟喎。嗱，前邊噴晒煙嗰度，食個早餐再講。就喺呢度啦，呢度咧就叫現代小食店，好細好細嘅門面嚟嘅，但係咧坐喺路邊食嘅咯，好過癮嘅呢度。科普一下先嚇，廣州人中意食腸粉餅㗎啦。其實我認為係分咗2個流派嘅，哇！食腸粉仲冇分流派啊。因為番禺呢邊，番禺咧第一食夾大件仔，就冇切得咁齊整，係嘛？咁第二個咧就係荔灣啦，荔灣就會啲豉油會甜多啲，甜啲啊！但係咧就啲腸粉會爽口啲嘅。咁番禺呢度咧又有3間，呢度係其中一間。咁另外咧有間叫做佳樂嘅咧，就眾說紛紜啦，好唔好嚇？咁但係咧都起碼係呢3間。今日咧我終於食到呢個現代小食店啦，就係咁樣落單，然之後等你嘅食物咯。仲有更過癮嘅地方，大家記唔記得前面咖啡2個字啊？嗰個老細咧係好多故事嘅。咁番禺呢邊咧都係好多咖啡飲啊，街邊咖啡、路邊咖啡。咁佢話當時話失業啊，疫情嗰陣點辦咧？冇嘢撈喎，咁咧就整檔咖啡，街頭咖啡試下啦咁樣。咁就佢話就係黐住喺現代小食呢度。見老細咧又好人肯俾佢擺，咁其實冇唔俾，因為唔係擺正人哋門口冇嘢嘅。咁好多人咧就會食碗粥，食完啦過去，哇再買個再買個咖啡飲下咁咯，哇！豪車嚟食添啊 ，V8 引擎喎，一開嚇親阿婆嗰種咯喎，好彩我未嚇得親啲。先送上嚟嘅就係粥，粥咧係魚片粥，幾靚喎。嗱，佢又唔似係順德嗰啲啊，另外俾多開個碟你裝住嚟慢慢嘆嘅，呢度就唔放慢慢嘆嘅。個粥底都好綿滑，呢個 Benz 走啦嚇。專門揸架車嚟食粥啊！早餐檔分幾種㗎？一種咧就俾村民慢慢嘆啦嚇，慢慢嘆即係嗰啲阿叔阿伯咁飲杯茶咁樣夾翻杯咁呢個第一種。通常咧喺南沙咧即係番禺往南啦，同埋順德最多，南海都有少量但不多。咁第二種咧就好似呢一種咁啦俾你坐喺路邊食即係似西關嗰啲咧，咁但係你又唔係喺度慢慢嘆㗎咯。今日天氣凍，食粥好喎，簡單一碗粥，又有啲薑絲嘅魚片，呢個粥餅先。靚女仲專門揸埋架車過嚟買早餐食添，真係勁嘅。仲有呢度比較有趣嘅咧，冇得網上訂餐嘅，即係我意思係咩美團啊嗰啲訂餐嘅，打電話過嚟落單就得，唔真老。我已經忍唔住食啦，因為同早幾日食嗰個咧真係天淵之別啊！嗰個唔係好掂，呢個就唔同啦。呢個佢會好滑嗰啲粥。講下腸粉都嚟埋，梗係食腸粉先啦。哇，好鬼薄喎，真係。咁仲係我最中意肉碎，一揀佢仲要，佢一揀係肉片定係肉碎啊？咁梗係肉碎啦。少量嘅葱，豉油唔算太多，但係咧佢哋會油多啲啊。番禺呢邊唔似廣州嗰啲咁樣冇油嘅。
不過冇油都好食。我覺得番禺三大巨頭咧，應該加埋呢個蓮花山嗰個蘇記落去，作為三大巨頭腸粉。行下睇下食下都幾好。我就真係香嘅花生油，咁個豉油咧，同我哋平時食到嗰啲係有少少唔同，冇咁甜口嘅，所以佢係唔會落得太多。因為可能有啲客人喜歡落啲辣醬啦，我就唔落嘅。咁同埋咧，佢同我哋去茶樓嗰啲咧唔同嘅，佢唔會話齊輯輯咁樣切晒出嚟俾你咁樣嘅，就一定係咁樣一嚿嘅。我老婆咧對啲油咧好敏感，琴日嗰度可以嚇，我相信呢度都可以，因為佢好香嘅花生油味。腸粉梗係肉碎啦，哇黐住喺度幾滑啊，好攰啊！快活咗幾日啦！老細咧同啲街坊有傾有講，食咗幾廿年嗰啲嘢，好有人情味。至於街落咧就遊客多啲，睇到有本地人點會冇啊？遊客會多翻啲。咩03？靚女。少少葱，肉碎，肉碎大家應該知係咩啦嚇，好好食，好好食。佢啲肉咧，肉碎咧，千祈唔可以係太高溫嘅，呢個唔會，呢個唔會。同埋呢個角度睇得清楚，真係好薄啊！只要你唔係出行力搞佢咧，佢係會散得好犀利嘅。有啲咧係會散得犀利，咁其實散我都接受到嘅，最緊要夠滑就得㗎。不過咧喺我心目中第一咧，番禺嘅腸粉咧都係蘇記都係蘇記，不過就蘇記縣嘅蓮花山。嚴格嚟講唔算市橋或者番禺廣場呢邊咧，呢度應該係炒飽喎，真係好過癮嘅。番禺啲腸粉份量細啲咧，即係其實夠食嘅，就唔夠蓮花山蘇記咁滿足啦。咁另外咧，隔離嗰個咖啡咧，我唔飲啦。不過都係一個好勵志嘅故事嚟嘅，好似唔知8蚊一杯嘅啫，老鋪租啊嘛嚇，幾好嘅，大家有機會翻嚟飲下。如果唔飲啊，隔離健身堂咯，健身堂又喺龜苓膏，非常之好。阿姨仲踩單車添。啲美食咧就喺呢啲巷仔啊、街道啊裏邊嘅啫，同埋番禺啲腸粉咧係好多㗎嚇。咁接落嚟，我會翻先頭停車嗰度，買少少菜喺路邊咁樣食，真係好有人情味啊！喺啲居民樓下邊，一路同大家科普一下先。咁大家應該都有熟知番禺嘅話咧，番禺分咗幾個地方嘅，一個就係南沙嗰邊嚇，我哋會稱為南沙嗰邊，但係其實係好多嘅，包括咩什麼東涌啊、魚窩頭啊嗰啲，我哋都會稱之為南沙嗰邊嚇。咁至於上邊呢度咧，番禺北咧就一個就市橋啦，一個番禺廣場嗰邊啦，咁仲有落溪啦、大石啦呢幾個地方嘅。咁有好多人咧，你哋會睇個祖籍啊，就睇見有番禺兩個字，咁佢就會認為我以前祖先祖輩咧就喺番禺呢度嘅，其實唔係嘅嚇，必須要講清楚。以前咧呢度叫市橋，或者都係叫翻市橋居多啦嚇，或者大石好似啱先我講嗰啲地名咁。其實如果你喺個族譜上邊見到廣東番禺，其實咧係越秀區。譬如話越秀區，我哋會見到一個叫禺山市嘅地方咧，番禺嘅山又或者番禺學宮，點解會喺越秀佢唔叫越秀學宮嘅咧？其實以前廣州老城區就叫番禺啊。咁然之後咧，有啲人咧，佢族譜又睇見會有南海兩個字，哇！走到去南海咁遠，咁究竟係貴城定係邊度啊？唔係，其實咧係荔灣區啊。咁荔灣區嗰個南海郡、南海縣以前嘅政府喺邊咧？嘅就係喺中山六路嗰度㗎，係啊，所以一定要搞清楚。如果咧你哋喺你哋嘅族譜上面睇見番禺啦，
南海啊咁，其實你知道其實係廣州老城區嘅嚇，就不能一概而論嘅，即係都係會有賴我以實際為準。前邊呢度咧就係何賢紀念醫院啊，咧有一個最大市場叫做清河市場咯，我哋唔去啊。但係咧都有一個東城市場，我等下去嗰個再大少少，就唔夠番禺清河市場大嘅嚇。我哋去買少少粟米啊，嗰啲水果啊咁樣返屋企。嗰水果應該唔使買，琴日買咗咁多桔。醫院附近都係塞車嘅，係咁嘅啦嚇，好正常嘅。返到去廣州老城區都係嘅。咁啊，仲有咧，之前睇過一個排名啊，都幾權威嘅，我認為。咁啊，廣東省咧排名頭8位嘅醫院咧，1至7都係喺廣州嘅，第8喺深圳嚇。咁咧1至7裏邊咧有一間係喺天河，應該叫南方醫科大學附屬醫院。咁另外有一間咧就係喺海珠區，係應該係我唔記得咗人哋個名啦。咁啊，其他全部咧唔喺越秀，就喺荔灣，好似都有一間嘅嚇。跟住就喺荔灣啊，同埋越秀啊啦，海珠好似都有一間嚇。因為講明咧，廣州醫療水平好高啊。咁啊，包括後邊呢個何賢紀念醫院都係，其實雖然唔係100名以內，但係其實水平都係好高嘅。呢一帶咧全部都係佢哋醫院啲物業啊，唔知咁樣講啱唔啱？但係你行咗上天橋呢度咧，右邊就保健大樓啦，體檢嘅；左邊咧就口腔科。你有冇見過醫院係咁嘅？咁啊，再前邊就呢度報告大廳，應該係攞報告嘅。至於我就喺呢度落翻去行市場。番禺呢邊係腸粉檔特別多嘅，通常咧佢哋都會好早開門嘅。呢度坐得舒服啲，但係就冇先頭嗰間咁出名。不過其實應該都唔會難食。風味拉腸粥品店，好大嘅地方。咁啊，醫院隔離就大啲啦，正常有好多燈籠賣嘅。呢度咧雖然唔夠清河市場大，揸車嚟買嘢都冇清河市場咁方便。咁但係其實都算幾大嘅啦，只不過清河市場實在大啫。呢啲都有賣啊！以前喺大笪地好多，呢邊就賣婚慶啦、新年啦呢啲裝飾用品咯。老細開鋪仲可以賣嘅就係招財貓過佢，哇好鬼多，遮啊各種都有嘅，利是封又有。仲勁呢邊賣日用品、洗頭水、沖涼液嗰啲。似係批發嘅，好多嘅係嘛？好多啊，又唔使100號啦。往前行前邊呢度就賣菜嘅、賣肉㗎啦嚇，賣豬肉嘅。咁呢啲我唔會買嘅。買啲乾水菜心啊嗰啲翻去就得嘅，粟米啊嗰啲咯。呢邊啲市場係咁嘅，其實就算清河都係嘅。點解我哋唔中意清河，中意去西朗咧？就係全部冇寫價錢嘅，任佢開價喎。咁啊，通常呢種情況咧，如果又非要買嘅咧，我哋會出翻外邊阿姨嗰度買咯。椰子賣添，發咗芽添咯喎。呢結婚好啊，結婚唔會用呢種有毛嘅。個市場亦都係多人買嘅，冇話早幾日我去到東莞嗰個咁人都唔多過嘅，其實啲時間都係差唔多啫嘛。咁啊唔夠琴日去到東朗嗰度人多嘅，咁就係同西朗比咁啊，嘅爭好遠啦。我相信清河市場比依家咧更多人嘅，都有好多人買餸嘅，買魚啊，仲有粟米賣。呢一種阿姨嗰度有蕉賣，又有果蕉好啊，南沙蕉賣葱，有啲賣番茄，咁賣蕉係得先頭嗰檔嘅啫喎。
有啲阿姨準備收工添喎，賣菜心。唔係啊，仲有燒肉添，燒肉買唔買得過咧？清遠周心燒肉，係啊，周心燒好靚啊！同埋我見到對面有菜心啊，可以買，即係啲乾水菜心擺得嘅，3蚊3我見到，可以啊。講係慈菜心喎，唔係33蚊，係3蚊3，3蚊3都可以啦嚇。仲有本地菜心，究竟慈菜定係本地咧？本地下啲戰利品啊！呢3個檸檬咁啊，逐個賣嘅。呢個係5蚊3個，阿姨幫我執嘅，佢話執隻大啲嘅俾你啦。咁咧就係呢個粟米，粟米放得耐啊嘛。呢個咧貴啲，4蚊一條。咁咧我哋買粟米咧，即係要放耐嘅，你就唔好叫佢搣，因為阿姨咧有啲阿姨咧好深嘅，佢就真係純粹好深嘅啫，會搣咗佢。咁啊會唔會攞翻煲水又唔知啊，煲水俾啲細路飲啊。總之呢個4蚊一條，貴啲啊嚇。通常都係10蚊3條啫嘛，賺多我2蚊。呢個香蕉勁啊！呢個香蕉係最抵買嘅。老婆話食多啲香蕉好啊嘛，食得鹽多啊食香蕉有冇科學根據我唔知啊，不過冇壞啊食香蕉。要圍到2蚊一隻，呢度8隻，收咗我4蚊，幾靚啊啲香蕉。呢個乾水嘅本地菜心，呢個係呢棵好似收咗我4蚊幾嘅，4蚊8啊咁啊，該買齊，因為呢啲咧襟等啊擺個星期問題都唔大，燒可能麻煩啲。我哋再附近行下先。呢個百貨街啊，原來都好多嘢買啊，批發嗰啲餅啊、檸檬茶，我想買呢個啫，陽光檸檬茶，因為維他嗰啲係好甜㗎，呢度有陽光賣啊，就泰國呢啲添，仲有朱古力奶、花茶，非常多。好，咁啊繼續帶大家周圍行下嚇，因為咧今日啊喺落溪嗰邊啊，漢溪嗰邊啊係有個美食節㗎，咁啊我啊諗住過去嗰邊望下睇下咯。咁喺度揸車過去，因為而家未夠鐘開始啊，我揸架車充下電先。走左邊兩車道排隊。番禺呢邊咧，即係老城區呢邊啦嚇，都揸車都幾吃力㗎。車多人多，咁啲阿姨啊嗰啲又會唔按規矩行嘅，譬如今朝咁，我試過阿姨喺而家左手邊踩住部單車逆行過嚟，哇！真係要好小心先得㗎。雖然未知道翻到去西關咁刺激，咁但係都小心咯。以前咧番禺就好多電器賣嘅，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嗰個年代啦？就算嗱，我未經歷過啊嚇，我未嚟過番禺買電器嘅，睇電影都睇過啦。嗰個咩樹大招風啊嘛，阿任賢齊演嗰個角色唔做悍匪，咁啊嚟呢度賣電器咯。咁啊當然啦，嗰個年代就會比較少啲國產牌子啊，所以好多都係走私貨嚇，因為番禺有港口啊嘛。咁然之後最出名當然梗係義發啦嚇，好似就喺前邊嘅。咁同埋前邊我哋嘅右手邊就係番禺賓館啦，啱見到有架巴士入咗去，咪翻香港嘅咯。定唔知呢部啱喺香港過嚟就不得而知啦。咁啊行幾步路嘅啫，就已經係到㗎啦嚇。有星巴克咁啊，同埋飲茶咧喺我哋鏡頭嘅右手邊呢度咧，嗱星巴克呢度入去其實就係巴士站，同埋都有得飲茶㗎。番禺賓館飲早茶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項。我哋試過2次，佢哋嗰個燒賣啊，番禺白賣係一個唔錯嘅點心嚟嘅。嗰個番禺舊城區都係啲咁嘅路㗎啦嚇。千祈唔好急，咁就係㗎啦。
喺鏡頭嘅左邊咧，仲係番禺市橋汽車站，即係以前嘅客運站咯。以前要坐巴士咧，喺廣州啊，咩流花嗰啲過嚟冇地鐵嘛，咁咪坐呢啲咯，坐到嚟呢度咁啊周圍行啊。所以當時咧，呢度附近啊係番禺最旺嘅地方，可以咁講。後尾慢慢先移咗過去番禺廣場。而家其實個核心咧，反而就喺翻到漢溪嗰邊啊，嗰度近天河嘛。呢度都有不少人氣嘅，都做。你講話如果咧有喺廣州啊有一個地方咧係得益於呢個修建咗地鐵變得好旺嘅咧，我反而覺得係番禺咯。以前嚟番禺咧真係唔係好方便嘅。我試過啱啱同個老婆拍拖嗰陣咧，因為有個大學同學啊，我同老婆都係好熟嘅大學同學咧，佢就喺番禺廣場呢邊住㗎。咁啊喺芳村坐應該係坑口環站啊，坐巴士坐到瞓醒幾覺咁，又大石又成咁。依家無論你係自己揸車，只要唔塞車嘅話咧，其實過嚟都係好快嘅啫。又或者坐地鐵就更加添啦嚇。除咗我先頭所講漢溪嗰邊係比較旺以外咧，咁番禺廣場嗰邊其實都旺嘅，因為地鐵啦嚇，一個就係、第二個咧嗰度又有永旺嘛，咁啊有咗永旺之後，已經旺好多啦。話同琴日一樣咧，今日嘅天氣一樣係咁差，灰蒙蒙一片啊！咁啊啲指數咧同琴日差唔多，相差無幾。極遠處咧都唔係睇得好清楚。以前咧坐車嚟番禺啊，呢邊啲路啊冇修得咁靚啦，成日塞車。而家啊4車道幾闊啊！以前全部啲泥路啊、爛路啊咁樣，梗係衰啦。而家咧，因為番禺漢溪嗰邊咧往北行啊，一陣咧就會去得到天河啊，咁所以咧佢越嚟越旺，好多人啊會喺漢溪呢邊住，咁然之後喺天河翻工咯，因為呢邊停車又平啲，又闊落啲啊嘛。咁平咁咪行新光咯，冇所謂啊，貴啲都得㗎啦。咁咪行華快高速公路10蚊雞咁咯。咁同埋仲有山姆啦，呢邊又有，大家都嚟呢邊購物吃喝玩樂大商場啫。等陣我哋就會去到一個大商場，叫四海城。今日比較大霧，大家睇唔睇見前面好多高樓大廈？咁咪就係嗰度咯，有四海城啊、萬達啊，又有天河城啊嗰啲咯。咁呢個天河城係個牌子嚟㗎，唔係喺天河嗰個天河城啊。今日天氣都真係好差，嗰幾日據説仲差。冇錯啦，就喺呢度啦。呢度咧，我哋統稱會稱之為萬博啊。咁而家呢個地鐵站咧就叫萬博站啊。咁好多商場啊，先頭都數過。同埋咧呢度都會有不少酒店，譬如右前方嘅亞朵啦。咁同埋呢度係成日都會塞車嘅。去到週末嘅話咧，呢度塞車好瘋狂嘅。而家都塞成咁，充緊電咁啊，帶大家周圍行下啦，唔充都得嘅，只不過就我嗰個美食節未開始，佢好似11點鐘先開始，而家仲有起碼半個鐘。咁啊，我12點鐘去到冇問題㗎啦嚇。呢度咧據說夜晚就好熱鬧嘅，咁啊上邊啊佈置咗好多啲燈籠，夜晚開齊燈，超級靚嘅。不過咧，我嘅建議係夜晚真係唔好揸車嚟嘅。就係你大家睇下外邊，你已經知道啦。我相信夜晚呢度熱鬧咗之後咧，車閘咪更麻煩咯。特色嘅餐廳嘅呢度紅酒，佢朝頭早啊唔紅酒住啊，輕食慢烤貝貝瓜、蘋果藜麥沙拉，即係沙律咧，哇49蚊，肉都冇粒嘅喎，舒服嘅喎，哇你睇幾舒服。
哦，好靚喎個環境，咁飲下紅酒咁咯。嚟過呢度㗎，但係咧冇入過嚟呢邊啊。對面仲有城際酒店，哇！我印象中嘅城際酒店係即係比較平民化，講得難聽啲係比較低端啊。諗唔到呢個咁靚嘅喎，係咪我印象中嗰個城際酒店咧？就係紅色呢度門呢度啊！我咪行過上邊咯，上邊嗰個走廊咁樣過去，然之後喺呢個紅色呢個門隔離嗰度咧，上次嗰個睇嗰個恐龍啊，有我估會唔會都係飲紅酒嘅咧？前邊嗱睇唔睇到嗰個四海恐龍公園就係喺呢度嘅啦。我比較建議大家真係住下呢兩個酒店，住完之後話俾我聽係點嘅，睇上去幾好，夜晚黑應該幾熱鬧嘅。以外仲有 K11咧，隔離亦都係好火爆嘅。夜晚嚟咧揸車咧要好吃力先開得到出去嘅。你好難想象到番禺咧條路咁闊，但係會塞車嘅咯。仲有全季酒店添，隔離仲有咖啡店嘅喎，唔似番禺啊嗬，唔似你哋印象中嘅番禺啊。恐龍公園咧，上次睇過馬術，呢度仲有書店添。恐龍公園就係呢度上去啦，上次行過。原來下邊呢度咁靚嘅喎，上次都唔知。邊仲有奶茶鋪，呢度叫西區，即係四海城 Four Seas 四海嚇西區。仲有咖啡店、公路商店啊，其實就係咖啡店嚟㗎。前邊嗰個飲威士忌嘅，揾次夜晚同老婆喺呢度行下先得，真係要。佢咧好懶嘅，大家睇我呢片就知嘅，好鬼懶嘅。而家咁咧，佢又喺度瞓緊覺。呢個應該係日式料理嚟嘅，我估。因為同其他嗰商場餐廳唔同啊，呢啲全部都係半戶外嘅。日式就唔會半戶外嘅。極上和牛拼盤，但係冇寫幾錢咯。仲有每日限定5頭和牛僅供1客，咁誇張？呢個有啲平啲嘅啦，298咯。正式嚟嘅套餐，雙人套餐有呢啲食。揸架車嚟充電，我都唔會行到過嚟呢一區。上次行過裏邊嘅呢邊。呢度仲有咖啡店、招商中心、古州蒸餾所，應該係飲日本酒嘅啩？呢個好日式風格喎，唔使去日本啦。咁啊，同埋咧，而家開始有啲小朋友開始放寒假㗎啦，好早放寒假㗎，好似呢啲咁嘅帶住啲小朋友嚟行下都，就係呢個啦，真係飲酒嘅，真係飲酒。我行過呢一堆仲未整到咁靚嘅喎，唔係我冇嚟過喎，因為我記得呢個熱狗啊，上次我就行嚟行去，都唔知行去邊度，而家整到好靚喎，好靚喎真係。嗱，呢度行入去咪咩卡皮巴拉展覽咯，呢個位行入去啊。呢個咁上次好似都仲未有㗎，不過我食得太飽啦，不必啦。如果大家喜歡喺呢度住咗酒店喺呢度玩咁啊就〜朝頭早過嚟飲杯咖啡，呢個幾好嘅，但係唔平咯。花都搞得幾好喎！哇，上邊仲有呢個日式料理餐廳添，行手扶梯上去，又或者喜茶，好多咖啡店啊，上邊又係啦，全部都係咖啡店啊、奶茶店喎。咁喺嗰度咧就可以上翻嗰個門啊，即係嗰個先頭佢哋叫虹橋。我上次冇搞咁好喎，真係，而家好咗好多。仲有星巴克添，全部都係咖啡店嚟嘅，好似有 Manner。哇！呢度係咖啡店集中地。下邊仲有好多食街嘅，我哋落去睇下。好似上次行過嘅，但唔知會唔會有啲新鋪頭咧？架車又未充好電，落去行下，花架幾好喎，真嘅喎啲樹，唔係假嘅。啲鋪頭喺度裝修緊，哇！呢個喺我哋公司附近開咗間新店嘅，未食過嘅。
番禺唔食呢個㗎，燒雞呢個食，個係畫貓咪㗎，我咪幫你畫公仔嘅。乜室內呢度冇乜人㗎，呢個係食蔬食料理，會唔會係食素食嘅咧？一個人都冇，咁係啱先夠11點，都好有格調嘅餐廳。對面係法式甜品啊，隔離仲有烤牛排啦。呢度仲有一個準備開張嘅麵屋咯，日式嘅應該係。哦，大雄啊，大雄都做埋拉麵啊，應該係嗰個大雄啦嚇。即係因為本地咧，廣州本地有個牌子食壽司嘅咧，大雄啊，佢有分平價嗰條拉啦，同埋貴價嗰條拉啊，唔知呢個係算咩啦？貴價嗰條拉咧喺現場手握壽司俾你食㗎。斜對面啦，話英文字嚟嘅喎，究竟係食咩嘅咧？咖啡店呢邊好多日式料理喎，呢個係雙人餐368，有好多嘢食，又或者工作日午餐8.5折，壽喜燒都有啊，148，咁大個中國財神喺門口，叫做花金，應該係咁讀吧？寶寶雞啊！佢意思會唔會啲雞係好嫩呢？啲肉我估啊59蚊半隻，嚟到唔係淨係食日式啊法式噶嘛。下邊有價錢喎，榴蓮椰奶冰粥，哇係佢先諗得出啦嚇。黑松露口蘑貝柱飯48，咁你話平又唔算好平啊，隻雞望住你。呢度叫做我就係呢個啦，寶寶雞，寶寶雞啊！隔離呢度就係打拳添喎，仲要哇！同阿龍津路嗰啲係咪好唔同咧？有機會嚟番禺行下，咁佢呢度唔會話好熱鬧啊，即係謝啊！今日中午咪唔會㗎啦嚇。去到週末啦，週末好熱啦！我成日聽收音機咧，嗰啲識玩識食嗰啲都係話週末就嚟呢度消遣半日咁嘅喎，天河都唔去嘅。呢個係賣咩？呢個應該賣首飾嘅啩。哦，賣蛋糕啊，係啊，好似賣首飾咁樣賣蛋糕啊。嗱呢度啊，法美拿車厘子蛋糕係咪咁樣嘅喎？咁即係好多人排隊，仲俾人影相嘅喎。嗱呢個幾有趣。呢度就我都唔大雄咯。哦，呢個咪就我先頭所講話嗰個大雄壽司高端嗰條拉，阿師傅現場喺你手揸飯團壽司個好好食㗎。原來呢度都有分店啊，呢個好㗎。係啊，有機會如果大家喜歡食壽司嘅話，可以試下㗎。喺珠江新城有一間，不過唔知執咗未啦。喺西城都會即係領展黃沙嗰度又有一間嘅。我有時候心癢癢都會試下㗎。深圳咁啊，不過深圳呢個時段啲商場應該會人多啲。仲有越南菜館啦，咁樣坐住喺度食嘅喎。嗱，番禺啊，唔係淨係食大碟腸粉啊、大碗粥㗎，好多呢啲好新派嘅。越南個老婆呢排係冤緊啊，話好想去越南啊！機票又唔係貴得去邊，佢仲諗緊，不如揸車去到廣州，我睬你都傻。咁啊又坐飛機啦咁樣，哎呀唔知啊，好平啊！廣州飛越南，同埋去到嗰邊啲氣候我哋又習慣啦。我老婆咧，佢係頂唔順，即係唔係好中意咧太凍啊。去到嗰邊一定應該唔凍咯。仲有飲酒鋸扒嘅應該係嘛？應該鋸扒啦，我估。咁一路飲住美酒一路鋸扒，我唔識英文啊，我都知道嗱，係咪鋸扒？裏邊仲好多美酒添喎，仲有披薩店107，唔係巴士嗰個107喎，唔係話好昂貴，不過冇寫幾寸啦，48蚊。牛肉披薩68，小蛇煮食牛扒118，你都可以啊，咁靚嘅環境喎。呢度仲食咩啊？老廣食堂先入為主，食長腳蟹啊！咁過癮，普寧豆醬焗黃花魚喎。
哦，呢、個夾腳蟹與魚子醬，記住呢個餐廳啊，好出名嘅個西餐，佢又唔係嗰種酒店裏邊嗰種，大家記住呢、個係好值得一試，呢、個西餐店好出名，好出名喺廣州。因為廣州咧係唔會有西餐店攞到米芝蓮嘅啊。但係如果我覺得認為咧，即係我喺社交媒體講嘅嚇，啲人講話咧，如果係真係要有餐廳廣州啊，係要攞米芝蓮嘅西餐咧，就係呢個咯。呢度仲有個超市添，又或者呢個大名鼎鼎有羊澳啊嘅泰國茶餐廳，疫情嗰陣好中意食嘅，冇啊嘛，係咪？泰國都咪使知佢嘅，咁都係會食佢嘅，頂住下癮嘅啫。後來惠福東路嗰間執咗咧，咁更加係就係食下佢咯。而且咧，之前啊，因為眾所周知原因咧，東南亞啲詐騙比較嚴重咧，呃錢嘅事少啊，呃到人去幣啊嘛，唔敢去啊。其實而家慢慢好翻啲㗎啦，感覺上唔行啦，簡單行完我翻返去架車嗰度嘅，因為都差唔多充滿電啦。充滿電之後，同埋咧之後食得都幾飽啦。而家過咗11點啦，咁我就去埋美食城嗰度睇下有咩食啊。我係會喺嗰度食啲嘢嘅，食少少嘅。啊，呢邊就不必啦。但係如果呢度係要食，即係而家我咁嘅飽嘅程度咧，我反而會食翻嗰個披薩。係，走啦，上去攞車。度就講埋交通路線。如果嚟呢度嘅話咧，南村萬博地鐵站啊嚇，其實唔係好麻煩嘅，喺前面往左轉咧嗰個方位就係㗎啦。步行咧就300米5分鐘，咁其實行到100米左右你就行落商場下邊過得㗎啦。佢係喺粵海天河城下邊嘅，你見到粵海天河城咁你就落去就得㗎啦。南村萬博，咁佢係屬於地鐵線路啊，係應該係18號線同埋7號線㗎。18號線即係好快嗰條線路，咁7號線可以去翻去沙縣市場啦，又或者係翻去番禺咯。終於又嚟到另外一個區域啦！哇，呢度都好遠喎，呢度叫芳華里啊，好似係。咁啊，美食節咧就喺呢度附近。咁睇下咩樣啊？食我真係未必食得到，豉油嗰個粥都幾飽。會唔會喺呢度過去？周圍行下啦。上呢度就肯定唔夠先頭嗰個街區咁高端大上㗎嚇。呢度就新疆手揸飯嘅啫，本地嘢食咯。咁你嗰啲唔係打工仔，哎呀食嗰啲得掂咩？打工仔係食呢啲噶嘛，係咪？煲仔飯咁啊多㗎，咁半戶外咁樣坐住喺度食，好似幾過癮咁樣。到嚟先頭嗰度，如果係行路嘅話就唔好考慮啦，都大概話40分鐘㗎嚇。咁但係如果你話揸車咧，就10零分鐘咯。幾盞燈咁啊到㗎啦。員工餐8字兩好多都係咁嘅，9蚊9啫。西北牛肉麵添，都多人食嘅，好西北喎。到咧離地鐵站又唔係好遠喎，其實坐地鐵都得嘅。漢溪長隆地鐵站我都唔睇要點行路。咁啊，另外咧喺對面啊，就係長隆歡樂世界，即係玩機動遊戲嗰個咧，都係喺呢度附近嘅。美食節就一回事啊，嚟睇下呢啲街區都好啊。有好多觀眾都話：喂，如果翻到嚟廣州住，邊度會人少啲啊，舒服啲咁？其實我係會推薦番禺嘅。嗱，你睇下呢啲，最起碼係有人氣得嚟，又唔會話好擁擠啊，龍津路啊，各種嗰啲啱唔啱啊？嗱，對面仲有腸粉店添，斜對面啊，寶澳廣場係喺呢度附近咧，好多物業啊，好多屋啊，都係保利嘅。嘅觀眾嚟到呢度又知道，咦，係咪應該係時候講下樓價咧？又簡單睇下啦。呢度唔平啊！保利大都會呢個係公寓嚟㗎，記住啊嚇。嗱，公寓咁，但係就使到54萬35平方，佢有啲好似小複式咁嘅，好似呢啲咁啊，都嗱小複式啦，係咪？咁佢用起身就唔止咁嘅面積㗎啦嘛。肯定大啲嘅，35平方啊，圍到實用可能會有50，咁啊圍到1萬蚊1平方咯。咁啊公寓大多數都係呢個價錢啦，50萬左右。邊呢啲啦？我估應該係嚇。咁啊住宅就貴咯，
哇！300萬、3萬幾、4萬蚊一平方，咁算貴㗎啦，我認為。咁當然啦，呢個街區係舒服嘅。嗱，其實咧睇落去咧，同仙樓嗰啲相差無幾大少少啦，都係呢啲大陽台咁樣望出去小區嘅。咁但係咧，公寓同埋住宅就唔同嘅。住宅咧，交易嘅稅費啊又平啲啦，每個月使費又平啲啦。公寓嘅話咧，其實你可以甚至乎認為咧，你係唔好考慮交易㗎啦。交唔交易到都未知啊！咁但係住就肯定冇問題嘅 ，OK， 因為有合約噶嘛嚇，而且唔係淨係得你一戶噶嘛。香乾漢盛府500幾萬啫嘛，呢啲係別墅嚟嘅，仲未裝修添啊，600幾萬啊！咁多，我再揾下我嗰個美食街喺邊啊，感覺上好似冇咁樣，行下外邊啦。好彩仙樓食飽咗啫，我而家都仲好飽。話如果住喺呢度，你唔中意老城區喎，但係又想現代化少少，有啲人氣，住下高樓，唔中意咁矮啊，有小區管理，呢啲咪好咯。呢啲絕對唔會，不過咧就好多外省菜咯，絕對唔會話好逼傑啊，間屋好舊啊咁嘅感覺啊。咖啡店啊，送外賣幾時都送得到啦。咁適合咩咧？我認為係退休，我反而覺得唔係太好啊。公寓就喺呢度入去啦。退休我反而覺得呢啲唔係太好，有晒管理咁嘅業咧，仲要係保利嚟做嘅物業㗎。咖啡店一應俱全。冇美食街，不過美食街咧就唔係我先頭講嗰種係固定鋪頭啊，便利店樣樣都齊嘅喎，適合嗰啲咧創業啊翻嚟。又或者咧，你想翻嚟內地居住咁，然之後唔要老城區嘅，就算係外省人多啲都冇所謂㗎啦，嗰種最啱嘅。仲有公寓添，親子又好，免費送長龍，有禮銀添喎，又係食腸粉嘅，仲有肯德基，會有好多奶茶店啦，同埋嗰個。麵包店啦，啱先我哋都見到過啦，又或者韓國烤肉啊，點都得都有啊，睇唔睇到？哦，幾好啊！小次咧，去到肇慶啊、萬達嗰邊啊，嗱呢度咧就或者我未揾到啦嚇，但係爭咗個大商場咯。不過你喺度住應該係會揸車嘅，揸車咁就甚至乎再坐個地鐵站3號線安溪長龍去到番禺廣場，幾大個商場都有行啊！嗰度係會有永旺嘅嚇，永旺係雲都唔見過美食城喎，咪執咗啦，或者唔係今日開，或者未開，唔緊要啦，我都唔係好想食嘅啫。一邊大家應該都見到啊，後生居多㗎。呢度係有咗商業寫字樓啊嗰啲嘅，唔係對面嗰啲啊。咁佢係會更多後生仔喺度做工啦，又唔似話翻到老城區咁，坐巴士咧全部都唔使俾錢嗰啲啦，呢度唔會嘅，因為個個都係踩電街嘅，同埋銀行咯，樣樣都齊。咁啊前邊睇到嗰度有塊牌指住，唔係潮發啦，係嗰個咧就過去地鐵站㗎啦，都好方便。闊落好多，唔似仙樓咁車多人多。咁同埋咧，我已經揾到美食節啦，就喺呢度。啱啱開幕，可能有啲鋪頭未開始啊嚇。今日星期4嘅，咁啊連續今個週末都係會有嘅。咁啊睇下有咩食啦，睇下有咩買啦，仲賣3D 打印添啊！隔離啊賣嗰啲鎖匙扣，仲有賣啲花啊盆栽、小盆栽。咧就係開始賣嘢食啦。有芝士牛肉飛碟啦，哇！呢啲好飽喎，好飽喎。咁仲有地道潮汕風味，應該係即係雞翼啦，我估嚇。麵包店，但係其實唔係麵包店嚟嘅，佢係賣嗰啲麵包嗰啲公仔，應該係。哇，好得意喎！咁啊，以一個星期4嘅即係工作日嘅早上嚟講，就算多人嘅鋪頭，唔算太多。係咪食嘅就幾檔啦？呢個係賣飲品嘅泥頭美食隔離，呢個係食雞肉串，泰國風味雞肉串。
棉花糖呢個係炸雞，同埋呢度係聽歌嘅咯，都係扮宜家家私啊，好有趣。腸仔賣添，腸仔可能咧啱開始啊，唔係好多鋪頭開工住啊，而且今日第一日啊，仲有蔗汁、雞翼，好多老細都係啱啱嚟到鋪開鋪頭，應該會幾好嘅，仲有巴斯克蛋糕添，我個女識整嘅，同埋牛雜咯，望晒㗎咯喎。咁其實如果開齊係會幾熱鬧嘅。咁佢嘅活動時間啊，嗰度寫住係15至18，引我去越南啦嚇。香茅雞翅同埋雞蛋咖啡啊，呢個係呢排咧睇緊去越南嗰啲片咧，即係去唔去睇下都好啊。呢個係好出名㗎，係啊，因為聽講話咧嗰邊啊，原來牛奶唔係好多，唔知點解啊嚇。反而咧用雞蛋嚟整咖啡咯。嗰個老細未出現。呢度仲有幾檔賣飲品嘅。你好似嗰個老細喺社交媒體見過佢哋，呢邊係燒雞翼啊！哇！幾大兩位？哦，你一人？仲未開始賣啊，老細話。應該都要半個鐘頭。半個鐘頭。係啊。半個鐘頭唔等啊！哇！呢個仲要擒埋上去添。單皮奶咖啡，即係雙皮奶嘅單皮奶咖啡啦，好似幾好咁喎。咁一眼望晒嘅咯，同埋唔知點解今日咁鬼曬，係咪應該買杯嘢飲？Hello，你好。隔離咧就係 Eon 啦，好近嘅，咁大隻字寫住 Eon， 應該係天河城啩呢度。冇乜胃口，唔係啲嘢唔好食，因為啲鋪頭未開齊，又先口飽，唔食啦，可以值得嚟一次啊！咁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我都係時候翻去有機會過嚟呢邊行下番禺萬博南村萬博呢度，仲有好多值得你發掘嘅地方，包括今日我去到嗰個四海城嗰度，又係上一次嚟都冇咁熱鬧嘅，今日哇咁鬼勁喎！下次帶路過嚟行下。